哇！睇住啊，驚啊！咦，阿哥好精神喎，天宇你好精神咁喎。今日係咯，瞓足喎，瞓足覺喎。今日早啊，夜波唔得，係夜波，夜波唔得係嘛？將軍澳運動場咁上，鏟落去，佢講鏟落去。好氣氛，大年初二。好過睇咩濕膠賀歲杯啊！係啊，呢啲先係賀歲杯㗎嘛，啲濕膠賀歲杯出嚟睇。冇事。哇！喂，散咗我個360咁點啊？你咪唔想講咯？唔好啊，我覺得幾靚。哇！哇！知道流浪嘅後防係邊個？又好似有幾個韓國嘅喎。好未完事咯！因為有啲金得撚地咯，依個應該韓國嘅咯，應該係數㗎啦，幾個嚟緊。好嘢，強姦版。有冇 BL 好重要喎？試下，唔係有 BL 中間嗰度，間嗰邊係啊。我有 BL。我知喎。哇！死咁多啦！哇！亂鳩咁嚟喎。有得食。俾翻你。咦，黑眼啦！夠姜大前，哇！可以有啦。但係其實講真，呢啲唔會長好長。你睇下佢身形啲限制嘅，即係你有幾多個魚子籃？魚子籃高過佢喎。你睇下佢，哇！佢幾高咯，其實。真係有機會你幾歲踢到都係呢啲波嘅決賽，你俾我踢完之後。呢個幾多歲啊？呢個18。咩唔係話 Alpha？係啊。即場問佢幾多歲咯？咁即係18歲。上網睇下咪知咯。如果10月又踢過幾多？我哋有決賽喎。係咯，俾我哋咯。俾咗彩票。好似集㗎。仲要得呢隻色，傷害力最低。係啊。揀啦，隻流。哇！阿美有冇睇啊？最近冇啊，都唔睇過啊！之前都幾多？咁樣翻嚟，你幾時過嚟啊？幾時？你而家冇咁大，有決賽。係啊，一個禮拜都得啦，諗住都得。已經公佈拍。佢幾多歲㗎嘛？都要知道佢叫咩名㗎？收錢。
開始直播係啦。19啊19歲都定晒型啦喎！哇，家豪嚟㗎， 19歲我發完育係咯，19歲發完育㗎咯喎。扭佢！以前阿 Remy 中學時候已經咁樣高嘅，但就冇咁黃。你知佢 Form 1嘅時候，頂組啊嘛，中4、5嗰陣，海邊一路去港島中學啊嘛，但係佢法國國際，係咯，佢溝咗少少嘢啊嘛。嗰個法一路國國際。機唔得，跑翻屋企。跟住嗰時佢細佬同佢一齊，兩個踢得晒，細個都有㗎，六個龍。係啊，唔踢撚手，踢唔到港超。喂，哇，好似未夾過咁樣喎。流浪係咁。有啊，哇靚喎呢球，哇！仆街啊，半場換走去㗎咯喎，咁早攞牌。因為鏟傷佢。叫咩名啊？澳洲仔。做咩事啊佢？翻咗澳洲啦。知啦，低咗。低咗。上半季唔好。上季嘛，幾拼啊，死啊嘛。係咯，希望佢為1.7米，佢有1.7米，踢1.7米又咁瘦，好彩你打位。係咯，1.7米都唔使踢佢真係俾人撞一撞啊！真係掉開咗㗎啦喎，喺港超。佢啱啱其實張牌係未必一定要攞。咁你幾時跑啊？今日去跑？係最高嘅識跑啊！食咩啊？依高啲變速咁勁，每一堂都係啫。即係我咁講，如果係一個好啲嘅集，就唔會俾佢咁係啦。算啦，19分係咯。同埋緊張咧，要諗下。即係嗰呢隊波就係黐撚線，根本就唔撚想贏。4命鐘係全關2點鐘全關。又唔可以話我翻一定會有佢講咯。騎住嘅。佢有贏到咪贏咯，佢哋有嗰個。但係其實咁講嗱，入面啲球員點諗咧？屌你老母，我爭佢撚身腳，佢你揾人哋撚身。喂，大眼揀㗎嘛？喂，大眼揀嘅咩？教練咯。喂，後邊啊，都嗰啲前嗰啲黑鬼都諗住你屌頭後邊嗰個垃圾後防線，屌入到嚟決賽都係出呢隻垃圾後防線一樣啫嘛，成隊都係垃圾，有半隊衝數球員咁樣入到嚟決賽。我不嬲都係啊！咦？呢啲銀行你冇乜所謂啦，俾佢啦。過年搞決賽咁過癮嘅。越位先，有個越位咧。邊個？邊打啦？抹到啦，佢已經接受咗現實。嘅依高咯。咁快啊！我諗住睇加時喎。都好啦，你4-5-6添喎。係啊。係，你買咗流浪咪死啦！接受咗現實咯。大埔2日球
邊個廢嘅講清楚啦。大家話18號就入波㗎啦，真係咩啊？你哋話杜國源廢咩？我唔熟，你哋有咩？號碼佢話嗰條友咁高嘅，跟住我話杜國源都廢嘅，跟住佢話又出口術嘅你。喂唔好啊！哇！哇！跳嚟！哇！喂！10幾分鐘啫喎！咩咯？你話齋嗰球係咯，嗰球係真係。翻到嚟講聽咯，應該會裝翻好啲嘢㗎啦。我知我當入啦。哇！理佢啊，繼續。哇！屌，踢練習賽咁樣喎。叫咩名話？有撇須㗎嘛？係咯，好正喎！屌你大中又你喎！又係有嗰隻鳩佬喎！我試過一次坐喺嗰度，好撚睇嚟又你咯喎，佢哋又想。佢鳩噏到仆街。係啊。係有呢個中天啊 BB 嘅遊戲抽獎喎，擺低落去可能唔知又踢波踢幾遠有利是啊之類嗰啲嘢。利是唔要啦，入邊有錢咩？有錢喎，或者禮券嘅喎，呢個中場遊戲有幾條問題我哋已經揾到答案。係咩？係啊，要答問題嘅。時候靠出啲中超最好波嘅邊個？係啊，講呢個話咩啊？哎呀，你個喂，你啦，哎呀！一個係陳少平。哇！哇，好多啊！女仔好嘢啊，女仔。喂呀，唔好漏啊！喂！真係講就真。哇！用講對啊，女仔。點解抽筋？係啊，我標你抽筋喎！攞張飛機之後，唉，揦嘢啦！哇，勁喎！世界選係最高啲。幾時啊？我係 Web 先都要喎，初三啊嘛。重播咩心情？又係啲西歌模式，但索性搞演唱會。因為我嗰度啲問題係咪一樣嘅先？邊係咩？OK。馬年啊！第一個係擊敗咗邊個啊？半中禁區。跟住入球球員係邊個？贏咗呢場都真係好似就係我。唔係你都咁開仔啦！哇！唔使成大家好耐。我睇下冇錯啊！我陣間會玩電話。會係會有。好似未。聯賽收咗皮啦。其實我都未搞過呢啲嘢喎。做到嘢啦！哇，硬爆！係啦，得佢係啫嘛。李文都係嘅。哇！呢嘢左腰幾勁喎！計李文先出球哇！自己跌嘅。哇！好事，好事！嚟啦！鬼叫你唔跌啊！唔上嘅，屌！嗰下又起身，一唔出嚟啦，真係。大華頓都過唔到佢，你都過唔到佢。嗰日收咗錢之後，有啦！哇！哎呀！走啊！大埔隊長唔傷咗，應該好撚。翻嚟啦，但係咁而家你將軍又定係副將軍啊？即係
A 米同國米咁喎，一時難啦，香港佢會咩？有諗法係兩隊邊個？一樣啦，都係俾人咩？會啊！勁啦！做乜嘢啊？做乜嘢啊？喂！哎呀，射埋！哦，幫打喎！都係靠死球嘅咯喎，劉江。但係都冇人頂。有啊，靠死球。黑鬼。最高有個佢開角球添喎，有個。成前啊！再嚟！大寬低！幾冷風喎！同埋有冇粗皮啊？好街！嘉榮同啊嗰個隊長有粗皮喎！過咗啦，嘉榮嘅話唔知佢寫係100。幾好啊！哎呀，喂，想點？Elvin，射啊！哇！呢啲冇水波嘅都係，你落下大家啊嘛係咯，最緊要開心啊！最緊要開心啊！因為 Samson 唔理，最緊要爽咗先。其實 OK 嘅。幾失望，明仔幾失望。好緊張。段段都有啊，嘉豪哥。幾段喎？有冇氣㗎仲？哇！過咗個，俾啦！哇！俾呢個位。哇！呢個幾好波。咁得嘅3號仔。租做嗰啲金嚟喎。李嘉斯。3號叫咩？李嘉斯幾勁喎！西班牙人。打嚟輸烏拉圭人木頭。幾勁喎！哇！哎呀！諗住傳埋添啊！係啦。佢唔係傳啦，想過埋最後嗰個人。我見到佢傳喎，上擔心。哇！咁絕嘅喎。去咗交換啊！冇感覺，2-0嘅係搞就依㗎啦，冷靜啲。2-0。冇事，多啫。美斯啊，叫得美斯我哋啲哇，美斯好死㗎嘛。但係佢學生係有睇。嚟啦 ，Elvin！哇！即刻放水落嚟。邊個啊？邊個？哇！呢度中心係乜？速度啦！太入啦！哇！波都唔俾你抌，好似對馬場咁，波都唔俾你抌。哇！屌！個仔，射啊！屌你好似頭先嗰個咩？要啊！要呢啲啊！呢啲位可以射㗎啦！真係射啊！好射！喂啊！我
好兩黃一紅啦，啱正。哇！位啊！哇！冇啊！哇！靚喎！啊！玩弄啲馬卡雷係啲鼓掌啊！哇！屌你！我哋啲情緒價值俾到最高喎，喂！係啊！哇！你諗住佢清歌，我哋下翹，跟住你諗住佢執翻後邊，新一年係估唔到啲㗎啦！要啊，要呢啲先開心啊！哇，睇乜鬼咩 FC 咩手語啊！哇！屌啊！哇！哇！咁呢啲又唔俾牌㗎？哦，唔係 last man。好撚交啊！喂，收咗幾多錢啊？我睇咗啲乜嘢？馬戲團。喂，頭先有直播喎，喂，而家冇咗嘅。有直播咩？頭先開波有影一影喎，係咪打假波啊？都驚。我45號係咪安莎啊？就係。呢個係。應該係。南海杯啊，大佬！打假波喺條友度。好睇啊！真係呢啲先。我輕輕地間頭俾人打到啊！哇！呢度有拉親添唉，知贏緊啦，唉！食秒鐘啊！我翻去，唉！你睇下我本身已經傷㗎啦，唉！係喎，真係傷喎！屌，有道具做定㗎啦嘛！唔撚聽啊！唔撚聽啊！唔撚聽啊！換邊個？換邊個？蛋啦！咦，有個前港隊喎，唔係咩？肥大啦，梗係寶蓮奴啦，馬卡雷唔係寶蓮奴得咯。跟住依邊個有閘就死啦，對住黑馬卡唔知點搞真係多張黃牌啊！真係紙板咁樣樣喎。又唔可以咁講嘅，我哋任何一個落到去都係撲街嘅啫。我唔承認，我唔否認我係紙板。佢真係俾你靚仔睇。唔係本身傷咗啦。本身已經有道具喺度啦，隨時用㗎啦，收工好嘢，翻去衝啦！都叫有球助攻啦，都收夠球啦。佢斬。即刻買機票。理解你啊！好似嗰時但僆仔慘啊，要對黑馬卡。我以為啊，可以對鍾偉強，可能鍾偉強呢邊咧。咩啊？震撼教育下啊嘛要。鍾偉強呢邊黑馬卡，但係另一個僆仔人哋解藥。喂，頂住啊！哇！靚位球。係咪葉嘉瑜啊？陳嘉瑜啊？哎呀，又嚟啦！哎呀！通常如果 NBA 係會播廣告嗰啲時候，其實 OK 嘅。邊個啊？葉嘉瑜係咪俾人告？係咪俾人告嗰個？葉嘉瑜屌你！喂，下化喎你真係。我話病緊啊！你又真係葉嘉瑜。你因為狗咁樣起咁矮咁。你開住個謝家榮嘅左攻，呢個唔係謝家榮，開流浪嚟嘅，所以你又交啲㗎啦。你真係咧，冇事啊冇事啊。好啦，落啊！入咗路喎笑，咁冇份入路。呢球真係夠高就係。係啊，你至於盧兆琪呢邊入撚咗啦，呢件事。哇！斬唔起喎。俾翻後。哇！左腳都有啊！貼下。哇！快攻！嚟啦！快！哇！斬！係啊，兩隻黑米搞掂佢。哇！哇！小意思啊，啱啊！隊友
低敵人啊，會搶呢個波啊！是但啦，會冇杯嘛？其實流浪先咁好睇嘅，真係即係夠晒熱。如果係東區入決賽就慘啦，唉死手啊，悶撚到撲街啊，呢啲娛樂性係啊，因為東區有度可以屌鳩啊，冇獎金啊，睇下有咩飛啊，球巴，冇得賣，嗰隻杯仔都好啊！犀啊！你勁乜嘢啊？我試過喺度嗌住黐撚，我都係喺呢度咁樣鬧嘅啫。好撚憎佢，跟住會太死人態度。直比，俾翻口啊！哇！佢跌咗包啊！好波 Evan， 好波 Evan。冇貓燒數嘅，哇嚟啦，福家，背流，哇！馬加雷啊！哇！黑馬卡撲街啊！俾人安啊！嗰邊個僆仔又你頂得住。嗰邊係咪靚仔？哇嚟啦，係啊！上咁樣比唔係啊，嚇得我啊！去啊！死啊！有位啊！嚟啊！走啦！哇！俾啲鼓勵 Evan 好唔好 ？Evan 加油 Evan！係咩？你隊友咋？竟然聽到我哋講嘢。對住強仔又好啊！係啊，對住強仔即刻識咗，即刻識扭波啊！解放晒。如果你而家咁近大聲嗌對中威強爭死機嘅，嚟！冇住，第一陣真係過到先。Evan 加油 Evan！ 加油！走咗喎，喂，唔理我哋喎。唔係話唔使嘛，真係喂翻中威強啊喂！咁又唔好唔媽。喂，真係唔使孖咁啊，好似。係啊，睇一睇望一望都要㗎。哇！一個撚嘅喎。哇！係啊，攻啦！咁撚嚟幾多倍？都有佢嘅價值嘅。但係咪當年神射手啊嘛？而家大埔神射手我屌係喎。出場機會唔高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入球效率極高。睇你踢呢個亞冠杯有冇人出？佢之前踢咩啊？你話？天水圍飛馬嗰啲係嘛？冇啊，應該係咪？哇！好似大埔理文大佢嘅。又傷！屌你食滯咗係嘛？起身啦，邊有事啊？呢波你唔好頂入自己籠啊！等間食個蘿蔔糕。係啊。今年冇賣蛋。你知啊，立㗎啦。係要為呢啲團隊精神，因為大家族。舊年都係啦。團年飯啊嘛要食。呢個非洲人食唔到，食唔慣。哇！仆街！哇！高嚟啦，中威強！係哇！跟啲球員點你？哇！要孖佢 Elvin 要孖鍾偉強啊！過嚟啊！跳機啊！強仔30歲啦。
殺嘢啊！30歲啦，做強仔啊，真係。咩啊？陳小君都叫菲力仔。飛廉嘢啊，菲廉爺少爺，喂少爺仔喎。幾廿年嘅少爺講咗10幾年。屌又係唔係啊？散中斷肋骨啊！屌又諗住點啊？係咪有兼職要踢夜晚晏地啊？都難睇。係咩？今日咩？唔係，點啊？喂，佢哋好多嗰啲咩濕鳩賀歲杯㗎嘛，嗰啲咩大元朗賀歲杯啊，流浪嗰陣時派人。我記得早年路玩過喎，當年踢流浪。邊有事啊？啲波咁樣散埋會，真係散斷肋骨咩？真係。佢想收工。呢個都打假波嘅呢唔知阿 Elvin 有咩同佢哋溝通嘅？一個韓國人，一個英文咯，屌做咩啫？唔通廣東話咩？屌！係啊，呢啲咁嘅黑鬼球員真係點咧？有冇事啊？飲啖先。time out。我諗係諗住咁啦。指示佢咩？佢已經接跳咗幾個人過。係咩？有啊，原來。有冇睇後備席？睇唔到喎，係咪打假波？就過咗數啦。哇！睇下 Elvin 好啲啦，如果係正住自己。啊！流浪後備有啲名咩人先？呢個馮冠明咧喺咪度？咪揸提佬踢到咩？唔係話對唔可以對翻大埔噶嘛？係咪呢啲啊？啲啦，邊度都少啲。有撚所謂。喂！哇！哇！射埋！哇！哇！左邊完全唔得喎，係咯，係咁俾人爆喎。係靠 Elvin 我覺得唔錯 ，Elvin。你快啲叫下 Elvin 孖住鐘偉強啦，出翻去禁區邊。又有人坐喺度做乜啊？邊度啊？佢俾自己做咁你係雙合扮真啲喺度綁鞋帶。你不如出下邊個啦？邊個啊？仲有邊個啊？大馬啦。大馬係邊個啊？大馬邊個啊？個馬容生。哦，屌！都係咪扮緊咯？哇！都輸晒呢個。4米咁高，太撚高好高啊！嗰度2米，1米9，呢個有1米9幾，佢仲未計個防中，仲有黑馬卡。阿菲廉又頂得嘅，有開發盾表頂得住出嚟。喂，鐘偉強都頂得㗎。鐘偉強佢呢度打籃球度。係靠呢啲㗎咋。好似。就咁算啦，就咁算啦。幾多分鐘啊？而家完全睇唔到啊！佢睇唔到啊！即係嗰個尼安沙，哇！哎呀，想點？其實呢個邊啦？咁啊，強仔邊啊？哇！一個樓入。哇！出咗啊！出界都衰啦，出界都俾人。出唔係咯，俾人波集翻。
左邊呢個唔得，要冇法。左邊呢個唔得真係。 Elvin 對咗強仔之後，即刻充滿自信。差唔多身高嘅。差唔多。哇！真係夠你哇！係啊！哎呀！小心啊！你又唔睇㗎啦！警告下啫，警告下啲啱啊 ！Elvin 你有黃牌啊，小心啲啊！係啊，記住啊！加油啊 ，Elvin！劉彥康，加油啊！叫咩啊？劉彥康，劉彥康加油啊！抹住啦，抹住。 Let's go！ 哇！哇！打埋！喂！哇！唔係啦！喂，左閘接得係啊！啦！係強仔啊！俾強仔！哇！ Elvin 啊，真係講 Elvin 啊！嗱 ，Elvin 聽真係佢真係聽到啊！係 Elvin 啊，就係聽到 Elvin 咗啦。 Elvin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喂！支持你啊！喂！仆街啦！站埋咗！好事！冇啊！屌啲球，屌啲隊友唔係咪啲隊友妒忌啊？屌，害撚死人啲球！你有球迷支持？係啊，你有球迷支持，屌你老味！羨慕你先，撲街頂後先，冇越位㗎頂後呢波。好啊 ，Elvin！ 冇啦，仲有5分鐘㗎，球迷支持就完結啦。跟住左閘，流浪左閘。俾人換㗎啦，嗰邊冇。唔係，之後 Elvin 就踢嗰邊。係 Elvin 嗰邊咯。Elvin 踢左邊，到時你嗌大眼咯，大眼講啊！哇！嗰啲佢而家着西裝啊！你幾多西裝啊？唔好輸啊！一球 OK 㗎。哇！嚟啊！而家冇啊，真係冇呢啲歌仔唱。哇！仲有啊！哎呀！爭啲 ！Elvin！ 即刻幾有信心攞波而家。要啊！球迷嘅支持好重要㗎。最緊要冇咗依波。射埋？唔射啦！喂，呢邊啊，右邊啊！轉邊啊，屌你！下半場要俾支持俾左閘啊！哎呀！哇，好假！喂，朱你，好氣啦，小姐！好慢啊，佢。哇！逼唔到個黑鬼啊！係啦。冇啊，佢位法律冇着數啊，真係。佢位法律冇着數啊，整啲啊！嚟啦 ！Elvin！ 搞錯啊！傳啲咁嘅波 ，Elvin 點接啊 ？Elvin！ 搞錯啊！隊友嚟㗎！加埋閪波，係啊，加埋閪波，唔關你事㗎 ，Elvin 依家。
好好啊，接得好好啊，Elvin。下次用手接串鳩佢啊嘛。要黑啲黑鬼唔教訓唔得㗎。呢個冇黑鬼啊，應該。我唔知啊，你都唔識聽啊，好啦。都係香港。屌，我哋就係香港先係優勢啊嘛，呢啲先係。聽啦聽啦，嚟啦嚟啦嚟啦！你睇下，全埋仔細個Elvin 有啦，好波！哇！好波！係機會啊，右邊啊，俾我嚟啊！哇！好嘢 Elvin， 好嘢！醒晒 Elvin，唔該你鼓勵啫啊！賺2陣。喂，又話我發動扭唔到嘅，即刻扭俾你睇。扭唔到啊！最後都係教佢。咁叫扭到啊？扭到係嘛？好波！啱啊！係啊！有火啊！有火！啱啊！好波 Elvin！不過你要記住你有黃牌啊！冇掉頭飾啊！唔好屌啊！係啊，真係唔好屌！屌隊友唔會有黃牌㗎，屌隊友啊！係啊，你就知。喂，孖陳少君啊喂，少爺 OK 啊！哇！仲有價講，仲有價講。點解差啲含撚喎？哇！要俾啲支持啊！真係搞唔掂啊！左閘真係下半場我哋負責。我哋下半場之前有左閘，仲有左閘，佢冇唔緊要，我哋支持。曾石賢，曾石賢好，阿賢哥，我讀石我哋。咩字嚟㗎？阿賢仔，阿賢仔，阿真山，加油！係。中堅嚟。邊個隊長啊？瞓得到咯，大部機咩路？3個字嘅，係3個字，唔記得咗。法比唔係喎，加比爾都中咗個字啦。屌，其實你求其鳩幾個6個字，加俾個2字，其實都中咗8-9成。應該都中咗。燉咯，鳩加埋。成日將黃牌跟住上邊左條筋，左條迪高，嗌埋等下，嗌埋 Elvin， 最後又完啦。冇啦係嘛？仲有？咪咁佢唔會，佢直接行嗰邊啦。係啊，攻埋用係一下突擊嘅，除非就入。去到中間喎。係啊，喂！你啱啊，球證未準備好，啱啊，球證未準備好，啲水都未攞走。最高個站，俾翻嘉榮啊，向後。喂，揼波鐘。唉，唔好開啦。李柱真係有啲危喎，真係攰啊！喂啊喂！重收，過關啊！哇！屌揞咩面啊！屌你，難得做Elvin， 下半場都要加油啊！冇我哋支
佢真係嚟啦嚟啦嚟啦嗱，2位啊！屌我咁努力，佢派俾我差唔多。你幾歲啊？你幾歲啊？有半場踢先再算你生啦。得好出特別。唔係啊，我驚佢俾人換走就係有黃牌。屌，真係歧視啊！打左邊賢仔，斬啦！屌你，斬咗佢啦！大遠處，喂，唉又唔跌，唉跌啲又唔跌啲。讚咗佢之後咧，好撚有信心喎！而家好撚有信心喎！過嚟，是但啦，斬出嚟俾一份啦！嚟啦，迎接啦，迎接個波，一分！哎呀！喂，俾架你！哇！呢個賢仔嚟㗎，賢仔 OK，賢仔 OK， 嚟啦！哎呀！仆街啦！喂，拉佢啦，肥鳩啫嘛！喂啊！馬卡，哇！嚟啦，斬啦！冇嘢喂啊！彩唔使帶貨康嘅，做乜嘢啊？自己射好過啦，真係。衰撚過啊！夠鐘啦，頂唔住！頂埋啊！嚟啦！嚟啊，俾埋呢邊先，屌！哦！